Hello，大家好！我今日咧極速嚟拍呢個片啦，因為其實我係冇睇表，因為其實我係準備要出門口上機㗎啦。不過咧，我想拍咗呢個 opening 先，因為我發覺原來我唔記得咗拍，最近顧住執嘢。Anyway，今次呢條片咧將會係 pack with me，我就會去3個禮拜去巴黎嘅。因為 long story short 啦，因為我嗰個本身要帶個大篋去啦，但係個大篋 last minute 嘅時候發現到佢嘅 handle 斷咗喎，咁所以咧我最後要拎我嘅 carry on 啦，大約20寸左右，加埋個 backpack，咁就帶大家一齊睇下我會帶啲咩過去啦。我依家咧就會 show 俾你睇我嘅 carry on 呢一個嘅 backpack 啦，帶咗啲乜嘢啦，咁另外咧我就會再帶埋你去睇下我一齊去 pack 呢個行李篋嘅。呢一個咧係個 Lululemon 嘅一個 backpack 啦，咁佢係一個 mini size 嘅。咁打開佢咧，其實我帶住啲乜嘢咧？我入邊會有個銀包啦，我必備嘅啲嘢，耳機啦，一個咪無線咪嚟嘅，咁放我到時拍片啦，一個rap test 啦。咁另外我帶咗一本 journal， 一支筆。另外咧就有我嘅 iPad 啦。iPad 好重要，我今日全程我冇帶電腦。hand cream， 我個 vaccination record 咧，我唔知道，呢個可唔可以俾大家睇嘅？好似有啲奇怪。跟住我個 vaccination record 啦，我就唔方便俾大家睇啦。另外一個嗰個叫咩啊？hair clips 啦，夾頭髮，眼鏡，2個口罩，以備不時之需。跟住SIM 卡啦，同埋一個水樽，一個 water bottle。呢個咧就暫時仲係 empty 嘅，咁我諗住去到機場先裝水，因為咧要環保嘅關係啦。咁另外仲有帶咗啲現金啦，咁其實個 hand carry 就係呢個 backpack 就係咁多。其實呢個 backpack 都幾好啊。等我順便 check 埋有冇帶 passport 先。佢入邊有個內籠係可以擺 passport 嘅，因為我有2本 passport，一本過期，所以要 double confirm。OK， 呢本係未過期嗰個嚟嘅，新嗰個嚟嘅。OK， 係啦，咁呢個就將會係我嘅 backpack 啦。咁你仲有帶咗2條橡筋嘅，因為剪咗短咗頭髮咧，我發覺用鯊魚夾係比較好啲，但係都帶定橡筋以備不時之需。如果大家咧有睇之前我上一條淘寶嘅 vlog 嘅話咧，應該都見過呢個篋噶啦，新買啱啱落地就可以拎出嚟用啦。pack 衫咧，第一我會 pack 嘅係一啲短褲啦，包括運動褲，因為我會需要用到好多嘅。你見到呢一紮咧，全部都係 Lululemon 我最中意嗰個 Align 嘅短褲系列，呢一條仲要係新嘅未剪牌嘅。呢啲咧我全部色都會帶，因為我覺得佢真係好舒服。呢條短嘅咧就唔係 Lululemon 嘅，但係我本身諗住帶，但係最後我喺個行李篋拎翻出嚟，因為我覺得太短啦。之後我就 pack 一啲 leggings 啦，leggings 應該唔會太多，諗住都係 pack 1-2條就算啦。揀咗呢條玫紅色嘅。揀完下身就到上身啦，咁就都係我最中意嘅 Align top 啦。呢一個就係比較短身啲，一個 crop top 嚟嘅。咁我得4個色嘅啫，全部都拎埋過去啦。咁另外揀埋一啲做運動會用到嘅啦。呢一個顏色係有檸檬黃，我好中意。呢一個 top 咧，其實佢唔係運動嘅，佢有啲 fashion 嘅系列咁樣啦，我幾中意佢，所以拎埋過去。咁揀埋呢一個黑色嘅 crop top 啦，但係我都係啦，最後我係決定拎翻出嚟，因為我唔係太中意着黑色。呢個橙色呢個犀利啦，佢係一個殼，係咪叫殼啊？做運動嘅揀完呢，就揀一啲 casual 會着嘅。呢條褲就犀利啦！嗰陣時我係諗住去 Cambodia 買嘅，喺香港買嘅，不過條褲個 material 真係好靚，個款又好靚。另外呢條呢都係好適合去一啲東南亞地方亞熱帶，因為佢都係好薄好舒服。呢個係我朋友喺韓國買。嚟緊呢條裙係我最中意嘅 H&M， 不過好多年啦，但係我都係咁中意呢條長裙一流。因為我今次去咧，主要都係去上堂嘅關係啦，我淨係 pack 咗2件泳衣、1套瞓覺衫、1副眼鏡，另外嗰副咧喺個背囊嗰度。
一個 adapter 啦，好緊要。呢一件呢，我好中意，係 American Eagle 買嘅，不過呢，也好多年啦，穿晒窿我都唔捨得戴。嚟緊呢一個呢，就係一啲戒指，好緊要嘅戒指，我分門別類咁樣揀咗3隻，我最想戴過去嘅。咁呢3個呢，就係揀咗，但係呢，我最後係冇 pack 到嘅，不過都照俾大家睇下啦。一個係天鐵。另外呢一個就係月亮石嚟嘅，另外呢一隻我好中意嘅金戒指呢，佢係一隻好似第3眼咁樣。可惜我係唔記得咗 pack 去行李箱度嘅。我都做帶咗一啲 travel size 嘅 shampoo 同埋一啲 body wash 啦喺呢一度啦，不過都擺咗一段時間，因為好耐冇去旅行。咁另外都執咗一啲都係 travel size 嘅 cleansing oil 啊，一啲 serum 啊，牙刷啦。咁另外咧就有呢一袋咧就係 paper mask 嚟嘅，我就應該會執幾塊，同埋我有好多呢啲細 samples 咧就 perfect。帶去旅行用，因為我唔中意咧嗰啲 half empty 嗰啲樽，即係譬如呢瓶瓶罐罐咧用剩少少，你又抌又唔係變咗好嘥，咁所以呢啲就 perfect 去旅行，係啦，咁就會執翻啲。我有好多呢啲嘢嘅 mask 我都會帶呢個去嘅，係啦，咁所以一陣就會執一袋。最後我決定咗帶呢個白水晶啦，一條永遠都一直帶喺身嘅黑髮晶，一個 protection 嚟嘅。咁珍珠耳環一對啦，因為我真係唔知可以戴咩耳環，我唔係好成日戴耳環。2個靈擺啦，靈擺一定要帶，因為我會去嗰個 Reiki course 學 Reiki 咧，佢應該要有用到靈擺嘅。另外2條必備嘅頸鏈啦，呢2個頸鏈係我最更新最唔可，即係最愛。紫敲隕石同埋閃靈鑽呢個都可以當靈擺用嘅。跟住仲有呢一條咧，就都係閃靈鑽嚟嘅。不過呢條我都爭啲唔記得咗佢嘅存在，因為佢始終都係手工啊。佢有啲戒手，有時戴上去唔係咁舒服。But I really like it， so 一定要戴啦。咁仲有呢條係之前喺巴厘島買嘅，係好 cute。我都唔記得咗呢個係手鏈係啦，應該。I'm gonna bring this because 戴翻佢重遊舊地係咯。可能跟住有啲戒指啦，戒指喺邊度啊？戒指係唔喺呢度喎？戒指喺呢度，係啦。戒指啱啱揀嗰啲 selections 啦，執埋啲化妝品啦。款底亦帶咗呢支好好用嘅 Lancome 啦。今次嘅化妝品咧都係以輕便為主，一支眉筆、眼線筆、眉粉、遮瑕、幾支數胭脂，就咁樣就算啦。有個着個修容，同埋當然唔少得嘅眼影啦。呢個係 Huda Beauty 嘅。好，喺呢度咧，我哋就有啱啱 pack 咗呢2日都 pack 咗更加多嘢啦。呢啲就係大家冇理佢住。咁我呢度有2副，我俾大家睇咗我 pack 咗，我俾大家睇我 pack 咗多啲咩先。咁啱啱嘅執嘅化妝品一袋啦，咁另外有啲牙刷啊、沖涼啊 ，sorry 沖涼係呢一袋。牙刷呢個係牙刷啊、牙膏啊、一啲洗面嘅 facial products。有個 adapter 啦，好緊要嘅。咁啊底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 super huge， 都唔係好 huge， 但係都大嘅 travel bag 嚟嘅。咁啊方便我翻嚟嘅時候咧，可以塞啲嘢落去裝 hand carry 啦。如果呢個要 keep 機艙嘅話，一對拖鞋啦，2副太陽眼鏡啦，太陽眼鏡應該會 keep 一副喺嗰個 backpack 嗰度嘅。咁另外我帶咗一個細袋嘅，細袋就係如果我出去游水孭背囊嘅時候會用到。係啦，咁呢邊咧就係咁敷咗啦。咁另外咧，啱啱你睇到啦，呢度咧我就擺多咗啲 makeup product 落去啦。跟住呢度就有幾片嘅 mask 啦，咁就放我去上機翻嚟香港去新加坡，即係要用 mask 嘅地方我就會用到嘅。可能我要執多幾片添。跟住呢度咧就有個 power bank 啦，我新買嘅呢個，因為佢其實呢個篋咧可以插電嘅。係啦，咁變咗方便啲，同埋我會用好多相機嚟，即係呢部電話嚟拍片，所以耗電都好快。咁另外有呢個 lock 啦，呢個 lock 就一定會用到嘅，將會同埋有個 accessories 喺度啦。跟住最後咧，呢邊咧就係上次俾大家睇過嘅，或者我未俾大家睇啦。有個 eyeshadow palette 啦，因為防止去冚水我啲衫。睇啦，就係咁樣咯。最後我抽走咗1-2條褲。
keep it minimal， 跟住越少嘢越好 ，minimize 嗰啲甩形實性啊咁樣就點解突然間漲咁多嘅？係咯，希望我唔會越擺越多嘢咁樣咯，可能要再執緊啲嘢。我好希望我去嘅時候可以係得70%滿。依家我就爭啲叉電器未擺入去電腦㗎。iPad 我就 hand carry 嘅，跟住有啲咩咧？應該都大致上7、7、8、8啦。香水啦，oh shit right， 香水我應該擺埋落去個 makeup bag 度。冇啦，應該大致上係咁樣。